我哋今日用地理嘅角度嚟講下俄烏戰爭啊，好多咧，好似啲老細突發奇想嘅決定咧，但其實啊，呢塊土地上邊嘅宿命嚟嘅啊，醖釀咗咧成千年嘅，終於咧喺2022年咧大爆發嘅。我哋先嚟睇下地形啊，喺亞歐大陸嘅西邊咧，有一塊大到起碼豬杯咁樣嘅大平原嘅東歐平原啊，佢幾乎咧係一馬平川嘅，從波蘭向東咧，一路懟到去俄羅斯嘅烏拉爾山脈嘅，完全咧係冇遮冇擋㗎。而烏克蘭咧就位於呢個豬杯大平原嘅西南邊嘅，係整個平原最精華嘅地方。咁點解最精華係佢啊？因為土壤啊，烏克蘭咧擁有全世界面積最大嘅黑土區啊，佔咗全世界黑土總量嘅1/4㗎啦。大家都知啊，呢啲鈣質多到離譜嘅黑土咧，有機物質咧含量係高到得人驚啊！種小麥咧出大麻嗰隻嘅，佢掉個塑料樽落去咧，種啲嘢出嚟嘅。所以自古以嚟咧，烏克蘭咧就係歐洲嘅糧倉嚟嘅。喺沙俄時期啊，同埋蘇聯時期咧，就係帝國嘅命根嚟嘅。嗱，呢個地理事實咧就決定咗兩個邏輯啊。第一，邊個控制咗烏克蘭咧，邊個就控制咗咧帝國嘅生命線嘅。對俄羅斯嚟講咧，烏克蘭唔係隔離屋咁樣簡單啊！俄羅斯嘅核心精華咧，我講精華核心啊，集中喺聖彼得堡啊，到莫斯科啊，到伏乜撚呢個地方，伏爾加格勒啊呢度嘅啊，呢核心區咧向南咧就一馬平川啊，有核彈啊，都唔知點防守嘅烏克蘭大平原啊。當然拿破崙啊、希特勒啊，就係從西向東穿過波蘭，插入烏克蘭對莫斯科嘅。所以只要唔係弱智嘅俄羅斯人咧，都知道啊，想自己嘅核心區安全咧，就必須咧要將防線咧向外推嘅，推越遠越好嘅。而烏克蘭咧就呢條防線度最關鍵嘅叫做戰略重心緩衝地帶啦。冇咗烏克蘭喺前面頂住咧，好似瞓覺唔關門咁啊，邊一個咧都係摸入去嘅。嗱，喺二戰嗰陣有一場人類歷史上邊咧最大嘅包圍戰嘅，蘇聯咧損失咗70萬人嘅啊。當時德軍嘅主力咧就入侵烏克蘭，希特勒嘅目標咧就好撚明確㗎，我唔係要打莫斯科，而要搶烏克蘭嘅糧食啊、頓巴斯嘅煤礦啊，同埋高加索嘅石油嘅。斯大林咧都知道烏克蘭嘅重要性啊，於是咧喺嗰度咧同希特勒咧開大片嘅，因為兩邊都知道咧冇咗烏克蘭，蘇聯咧就會餓死、會凍死啊！呢個唔係希特勒啊或者斯大林嘅個人喜好啊，而係呢塊黑土地嘅價值就決定咗打仗嗰陣咧嗰個位置咧就係絞肉機嚟嘅。第二啊，咁大個平原咧，同時咧塑造咗咧啲民族特性出嚟嘅啊。平原係咩意思啊？即係開放，即係冇得防守。歷史上邊咧，烏蘭平原咧就係東南西北嗰啲勢力交匯嘅地方嚟嘅，而且咧冇啲大山大河嘅阻隔咧，啲人可以自由遷徙啊。於是咧導致咗咧而家烏克蘭內部嘅地理文化咧嘅斷層啊，烏克蘭嘅母親河啊，大列伯河咧作為分界嘅，西岸咧長期咧受到波蘭啊同埋薩克納圖縣嘅影響啊，信天主教嘅，講烏克蘭話嘅，生態上邊咧更加親近歐洲嘅，係典型嘅耕田嘅農業區嚟嘅。而東岸咧一早就已經並入咗俄國啊，大量嘅俄羅斯族人啊，講俄文嘅啊，信東正教嘅，喺蘇聯時期咧又係重工業基地嚟嘅，同俄羅斯咧嘅經濟咧係綁實㗎，親俄嘅。啲內部嘅撕裂咧，唔係邊個仆街政治家咧撩起身嘅，而係1900年以嚟咧喺呢個冇遮冇擋嘅大平原上面咧，唔同嘅民族、文化、宗教沉澱落嚟嘅地理格局。2014年顏色革命啊，烏克蘭親俄嘅總統咧落台之後咧，點解即刻就嚟克里米亞危機啊，同埋頓巴斯戰爭啊？係因為西邊咧嗰啲人咧歡呼鼓舞嗰陣咧，東邊同南邊嘅俄語區咧就慌啦啊！佢哋覺得烏克蘭呢個國家咧走向一個佢哋完全陌生嘅，甚至係敵對嘅世界。嗱，我哋講克里米亞喺地圖上邊咧，克里米亞就好似把刀咁樣插入去黑海度嘅啊。對俄羅斯嚟講咧，克里米亞嘅價值咧高到無倫啊！佢哋個軍港咧叫乜嘢？塞瓦斯托波爾啊，係俄羅斯咧向黑海唯一一個深水不動港嘅。深水咧就意味住咧可以乘啲大型嘅戰艦㗎，不動咧即係全年無休嘅，勁過996嘅。因為俄羅斯其他港口咧，例如聖彼得堡嗰邊嘅波羅的海啊，冬天咧係會結冰嘅，而出去咧要經過呢個丹麥海峽。不如咗雷達咧密過你20歲嗰陣同女同居嘅防線密度。咁佢北冰洋咧都有港口嘅，係不動嘅，但係嗰邊咧就冰天雪地啊！離莫斯科咧太遠啦，而海參崴咧
仲嗨完啊！唯有黑海嗰度咧，俄羅斯船咧可以隨住出入去地中海去其他地方嘅。呢個係俄羅斯要維持所謂嘅大國地位啊，對中東啊、地中海啊施加影響力嘅叫做地理支點嚟嘅。冇咗呢個支點咧，俄羅斯嘅黑海艦隊咧同菲律賓嗰堆咧差唔多嘅啫。嗱，舉個例啊，敘利亞戰爭嗰陣咧，俄羅斯點解直接軍事介入咧？而且打到風生水起、拋露面添啊！係因為佢嘅主力補給線咧就喺黑海啊，通過土耳其咧過去嘅。如果冇咗呢個軍港咧，就冇得玩嘅。所以2014年親俄總統啊攞台之後咧，新嘅政府咧擺明玩呢個脱俄入歐嗰陣啊，俄羅斯咧就慌啊！唔係幾時烏克蘭收翻港口，再北約點樣算啊？買啦啊，租約都係唔穩陣啊，要攞房產證，所以先有咧克里米亞危機。但克里米亞半島咧就好乾嘅，好撚 dry 啊，淡水啦，依賴烏克蘭大陸咧引水過去咧個裏面嗰條運河度嘅。2014年俄羅斯攞咗克里米亞房產證之後咧，烏克蘭即刻咧就喺上游咧起水壩，斷咗個85% 嘅淡水供應嘅。克里米亞農業咧即刻收檔啊，民用水咧都叫救命嘅。於是窮到窿啊、爛到爆嘅俄羅斯佬咧都冇辦法啊，唔斥巨資咧起條跨海大橋嘅，用橋上面啲管道咧嚟輸水啊，但都係杯水車薪嘅。2022年戰爭爆發之後咧，俄軍咧就係咁攻呢個運河嘅上游嘅。目的咧就好撚明確㗎，就要攞翻咧呢條運河嘅控制權嘅。發動戰爭嘅理由咧可以好撚高大上啊，但係從地理上面嚟睇咧就係咁簡單啊，為咗水源。嗱，我哋講完水啊，同埋出海口啊，我哋嚟講下另一樣嘢，煤炭同埋鐵礦啊。呢啲嘢咧係集中喺烏克蘭嘅東部嘅，就係頓巴斯地區啊。頓巴斯呢個名咧係一個地理嘅縮寫嚟㗎，原名咧叫做頓涅茨克煤炭盆地啊！呢個地方咧係歐洲煤炭資源咧最豐富嘅地方啊，而且係優質嘅嗰啲煉焦煤嚟嘅。向西冇幾遠咧，就世界上儲量數一數二嘅超級鐵礦嚟㗎啦。嗱，煤同鐵咧係重工業嘅靈魂嚟㗎，有咧係上天嘅恩賜啊，亦都可以咧係話詛咒嚟嘅啊！當年蘇聯嘅工業化咧就從頓巴斯開始嘅，斯大林嗰堆5年計劃啊、乜撚年計劃咧，什麼拖拉機廠啊、坦克廠咧就喺頓巴斯嘅。當地所有嘅農民咧，全部變晒工人啊！呢啲歷史咧，令到佢哋嘅生活方式咧，即係當地嗰邊人嘅生活方式咧嘅思維方式啊，同重工業啊、集體主義咧就綁撚埋咗一齊嘅。一家幾代人咧，為蘇聯嘅坦克咧流過汗嘅啊！東邊嗰啲城市咧，嗰啲名啊冚唪唥咧都紅色 feel 嘅。嗱，呢一隻咧就地理帶嚟嘅文化衝突啊！西邊農業區想加入歐盟嘅農業市場。因為歐盟對啲窮閪咧有補貼㗎，咁啊有咧就舒舒服服咁樣咧生活啊。但東邊咧係工業區啊，產業鏈啊、技術標準啊，甚至情感啊，都深度捆綁住咧以前嘅蘇聯啊，同埋而家俄羅斯上邊嘅啊。蘇聯解體之後咧，一堆國企收檔，紅紅火火嘅頓巴斯地區咧就開始長期呢個經濟蕭條啊！而家俄羅斯一吹啊，兄弟情義啊，偉大復興啊，班友咧好似打晒雞血咁嘅。跟住我哋講下能源啊，如果睇歐洲嘅能源地圖咧，啲管道咧會發現咧密密麻麻嘅，從俄羅斯經過烏克蘭咧一路咧直插去西歐嘅。俄烏戰爭之前啦，烏克蘭係俄羅斯咧向歐洲泵氣嘅超級中轉站嚟嘅，超過一半嘅天然氣咧要經過烏克蘭嘅。對俄羅斯嚟講咧，就好似粒春咧俾人捏住咁樣嘅，每年巨額過路費，不單止咧，想做啲嘢咧，俾烏克蘭威脅住嘅。所以打前20年咧，俄羅斯一直喺北邊咧搞呢個北溪管道咧，繞開烏克蘭咧，插入去德國嘅。南邊咧就喺黑海海底咧搞條管道咧，插入呢個土耳其咧入南歐嘅。從地理上嚟睇咧，就係要廢咗烏克蘭嘅，唔俾佢捏住粒春嘅。所以開始打仗嗰陣啦，德國啊、法國啊，係聲大大嘅啫啊！冇做啲咩出嚟針對俄羅斯嘅，點樣算啊？嚇，新世界唔團結咁樣，於是自己有咧揾人炸咗北溪啦啊，逼你埋堆。所以啊，第二決定論咧係咪堅嘅？我唔敢講啊。但係你條件論咧一定係堅嘅啊！無論俄羅斯嘅擴張定烏克蘭脱俄入歐嘅夢想啊，都係被啲山川河流礦產咧控制住嘅。再加上有啲咧有夢想嘅仆街政治家啊，所以而家呢個世界咧，雖然到七彩咁樣嘅，好啦啊，今日係咁先啊。睇到呢度咧，就推廣下我哋 M2 嘅新品啊，呼倫貝爾嘅牛肉脆片啊，同市面上面咧嗰啲普通牛肝咧係唔同嘅，好似薯片咁樣噶。尤其係呢隻華沙別味嘅，我哋咧可以做到啊。從你擺入口嗰陣到最尾一啖咧，全程咧都有華沙別味嘅，好多產品咧係做唔到噶。我自己咧
就最中意呢款嘅。而家咧，我哋可以落到香港、澳門㗎啦。未試過嘅朋友咧，都嚟試下啊！係我哋 M2 出嘅第一款零食，個 link 咧喺下邊。下次見，拜拜。